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雨雨啊。咁我呢段片就想講呢個嘅0.15.0嘅更新啦。咁就 Minecraft P 版嘅。咁我就用呢個 Homebase 作示範啦。咁首先我哋更新咗啲咩呢？我哋就有啲箭啦，好多隻箭啦。其實當藥水咁用啦。跟住有啲生真馬蛋啦，驢子啦、驢子啦、骷髏馬啦、僵屍馬啦。仲有唔知多好多廢物啦，仲有咩？地獄幽靈都有啦，仲有㗎，迷途者啦，凋零骷髏都有喎，真係犀利，骷髏嗰啲唔知咩魚啦，總之係去中介啦，跟住呢個冇乜嘢，跟住更新咗，等陣先，仲有嘅活塞啦，黏性活塞啦，咁樣咯。同埋一個觀察者，不過暫時都唔知有咩用。跟住仲有一個嘅係好似釣魚咁樣啦，但係總之釣住蘿蔔啦。我有啲眼殘，跟住有個馬鞍啦，跟住有啲馬甲啦，好多嘢啊。跟住之後好似冇乜咯，我記得好似仲有啲好似多咗個火焰球，係咪咧？應該唔係。咁我就試下坐下啲馬啦，我隻白馬就係最好嘅啦。咁叫做得月亮啦，呢個就得木星啦，呢個咩？得天王星啦，火星啊。咁呢個驢仔嚟啦。咁我得太陽啦，金星啦。我坐呢個嘅得月亮啦。咁前後左右啦，不過騰後就會慢啲，騰前就快啲。咁你撳呢個跳掣，佢就會跳啦。但係喂。魚啊，呢個點跳出嚟啊？好簡單啫。如果你新手嘅話，應該唔知。咁長，跟住跳好高。其實最高紅色嗰度啦。試下先。反彈佢我打爛咗。Oh shit！ 唔緊要。嗱，冇事。試下先。唔得啊，算啦，就咁樣先。咁驢仔咧就可以俾你擺箱啦，隻驢仔好似喺嗰邊。要坐上去隻驢仔先。長撳佢都得㗎啦。跟住咧你可以騰前騰後啦，跟住你就長撳佢，跟住就開太啦。跟住咧你如果你想喺個箱度擺嘢或者攞嘢咧，就撳左下角有一個箱同埋一個嗰個咩啊？馬鞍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你撳個箱就裝到嘢啦。咁裝到1、2、3、2、4、6、8、14、14、15樣東啦。咁其實都幾實用嘅，不過我哋好似裝多啲，差唔多。跟住豬咧，豬都可以坐嘅，豬咩豬啊？我首先要馴服咗佢啦，係食咩㗎？佢食蘿蔔㗎！哎呀，拎錯咗添。哎呀，有人彈咗啲嘢出嚟添。哎呀，真係拗殘㗎！蘿蔔度。我隻豬咧喺度。過嚟啦！跟住之後擺馬鞍落去。咁就坐得㗎啦。其實咧唔知係坐唔到，咁就要一個落翻先，落翻，就要一個吊住蘿蔔嘅東啦，過嚟啊，冇走，係啦。蘿蔔嗰個吊飾喺邊啊？俾我揾到啦，原來喺呢一度係種子嘅，跟住只要你長撳坐上去咧，咁你就可以控制佢啦。話說我好似冇咁前喎。咁咧，如果你一撳跳掣咧，佢就會點好咧？佢就會落咗車啦。咁如果你想跳，唔係，如果你其實佢冇得跳。咁如果你想提升，因為佢行得好慢，就撳提升，會撞車咯。sorry 打到佢添。打提升，唔玩啊！
射死佢啦。跟住再有活塞嗰個啦，咁我就翻屋企俾大家睇下個活塞先。我就俾大家睇下我個 friend 嘅活塞門啦，我幫佢整靚咗，不過我覺得佢會話我咯，因為佢反正都唔入呢個 server 啦，好衰啊！咁就咁樣啦。咦？博咧有啲 bug 啊！唔好玩啊！咁我就覺得咁樣開隻就好唔方便啦，所以咧我就盡量上網揾啲片，跟住整個活塞門啦，跟住好核突啊！我唔識封啊，封咗用鑽石波又核突咯。嗱，咁樣睇咁翻得。咁你話如果有僵屍入嚟直行咁咪得咯？咁我就暫時仲未學到點樣鎖咗佢啦，所以都冇乜計啦。好啊，咁我仲有啲咩未？你仲有啲咩更新？有啲箭啦，但係啲箭咧就我身上都有，好似冇箭。咁啊？我揾個毒嘅，我睇身上有冇箭先，除咗應該冇啦，咁我應該射人都得啦。射馬好似好衰，因為啲馬個個都有晒命。射咩好咧？整隻嘢嚟射咧。骷髏呢個凋零骷髏，其實佢要去地獄咯。哎呀，唔記得咗添。整隻史萊姆啦。史萊姆都唔得啊？唔係唔得，係我未加群啦。整隻凋零骷髏都得啩？係啦。同我鬥射啊！佢有毒，唔係喎，本身係因為我把箭係攻擊100啊，所以其實都冇乜用。支箭就我送俾你啦，好朋友。其實我當你個郵箱係垃圾桶，就送啲毒箭俾你啦。咁好啦，今集時間其實都差唔多啦，我都已經介紹咗大概更新咗啲乜嘢啦，咁所以就應該可以完畢㗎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呢條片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 啦，如果仲未訂閱就快啲去訂閱啦，拜拜。